下一位，我们请这个香港中文大学内科教授李瑞山教授来讲这个AIDS 啊 ，AIDS 病啊，这个从上个世纪啊，从非洲开始流行到现在啊，还没有什么非常有效的一个治疗。那么对未来这种传染啊，也可以说是方兴未艾啊。怎么样的对这种传染病啊，这种 AIDS 病啊，李瑞山教授有一种比较给我们报告一种比较先进的前瞻性的一个 strategy， 所以我们歡迎李瑞山教授的請。首先好多謝基金會俾我呢個機會講一講呢個愛滋病方面嘅一啲新嘅觀點。咁我哋一向咧都好流行咁講話愛滋病係一個不治之症。咁但係我諗而家，我覺得應該用另一個方法去睇，佢係咪真係一個不治之症？即係睇呢一張相，呢個人我哋叫做即係喺我哋呢個愛滋界別嘅裏邊咧，就好聞名一個叫做柏林人 Berlin patient。咁佢就真真正正一個病人咧，就真係根治咗愛滋病。但係佢個根治咧，就大家唔會太過高興，因為咧佢個根治咧係一個意外嚟嘅。其實啱係意外加上啲醫生嘅一啲即係比較敏感啲嘅諗法而造成。佢有呢個愛滋病嘅感染，其實已經到咗後期。但係咧同樣地咧喺當年呢個應該講緊10年前嘅事，佢因為咧同時患咗血癌，因為血癌咧佢係需要做呢個骨髓移植。而做骨髓移植嘅時候咧，就會牽涉到你揾另外一個人嗰啲幹細胞係擺喺呢個病人嗰度。咁當時嘅醫生，我覺得係極之聰明，佢諗下，咁我應該係咪應該選擇下呢？即係呢個嘢都牽涉到我今日覺得，即係我都好大嘅感受就係，我原本以為點解會每一個人講嘅咁分別咁大咧？而家我聽完8個人講，因為我係第8個啦，聽完7個人講之後，我發覺其實好多共通處喺度。其中一個共通處咧。即係一路我再講一啲共通處，呢樣其中一個共通處，就係你選擇性去做。選擇性就揾呢個當時嘅醫生就揾咗個病人嘅基因裏面咧係有一個 CCR5 嘅，即係其中一個蛋白嘅基因嘅一啲變異，而呢個變異係令到個病毒咧係難於走入一個人嘅身體裏面。佢就因為咁個病毒就唔見咗 ，HIV 就冇咗，血癌就醫好咗。咁而原先佢唔願意見人。而家佢都願意見人，而個樣都出埋嚟，佢亦都好似阿軒生咁 set 一個 foundation 去幫其他人。即係當然佢做嘅嘢咧就未必係完全我哋睇嘅完全一樣。咁但係至少咧喺個理念上咧，我哋應該話愛滋病唔係一個不治之症。咁但係對於一般人嚟講咧，我哋就唔可以用呢個經驗啦，因為我哋唔會話將每一個人都令到佢有血癌啊，跟住又去再做呢個幹細胞移植啊，因為個危險性都相當高。咁但係治療咧，基本上咧。係理論上係做得到，不過對我哋嚟講，我哋今日想講嘅一啲新嘅觀點就唔係喺呢一方面，而係在於我哋已經了解到嘅雞尾酒療法嗰個功效同埋我哋點樣去使用佢。咁呢個咧就係兩條線，我哋見到即係好簡單咁講，就係有咗呢個雞尾酒療法，呢個已經相當長嘅時間已經有咗喺度㗎啦。同埋冇雞尾酒療法對於一個群體裏面嘅人嗰個生存嗰個影響，我哋見到其實分別係相當大。咁當然我相信，因為澳門同香港愛滋病唔多，我哋好多時都將愛滋病變成係非洲嘅問題啊、其他人嘅問題啊、男同性戀者啊、吸毒者啊，同自己冇乜關係。咁就算有任何新嘅發展，大家都唔係好覺眼，好多人仲話：好慘㗎，愛滋病醫得唔好。其實喺幾年前，我哋已經好多時咧，有時取笑一啲病人嘅，即係如果有得揀癌症揀愛滋病，我會揀愛滋咯，因為我覺得。除非你想死，除非你想，我覺得完全嗰個 uncertainty 係好大。我雖然話個治療嘅功效嗰個，我哋能夠即係有把握嗰個治療嘅成效咧係相當高。咁
咁而家有嘅藥物咧已經係多過我原先想象㗎啦。喺1980幾年開始有第一隻藥出嘅時候咧，我哋咧係講緊一個人要一日食5次藥，每次食10粒，夜晚要起身去小便都要攞藥嚟食。但係而家我哋見到嘅藥咧種類係多咗好多，咁而唔係淨係種類多，而係咧你可以因為種類多，你個 combination 你做一個 regimen， 我哋叫 regimen， 英文叫 regimen 嘅能力都高咗好多。以往一個 regimen 一種療程嘅啫，而家有多種嘅療程，而呢啲療程咧一般嚟講都係用3、4種唔同類別以類別嚟分嘅藥嘅組成嚟嘅。咁呢3、4種嘅類別咧，有好多啲我哋啲愛滋界別啦，人哋咪叫我哋用愛滋界別。愛滋界別嘅人咧就比較熟啲呢啲咁嘅字母嘅 NRTI、NRT 啊，大家唔好介意，即係如果你唔係即係直接醫治愛滋病嘅病人，你只要知道咧就係、其實而家個治療可以用唔同嘅 combination、唔同嘅組合咧，其實嗰個成效咧都係相當唔錯。咁一般包括咧一啲係譬如話一啲蛋白回抑制劑，咁佢哋好多時咧都會用一啲 boosting。咁呢個同頭先陳醫生講呢個 Parkinson 用呢 COMT inhibitor 係好相似嘅，佢只不過咧係用咗另外一種 inhibitor， 令到嗰個身體裏面嘅藥物個份量咧係高咗，咁你唔可以食少啲藥，副作用又少啲。咁其實有好多我哋發覺咧，即係所謂一啲創新嘅做法，其實好多時都係大家願唔願意去另外一個界別去揾一啲靈感，然後擺翻自己嘅界別裏面咧，就可能對啲病人嚟講咧係相當唔錯。咁好啦，邊啲人要接受治療咧？咁我哋如果睇翻愛滋病嗰個自然史，我哋知道開頭嘅時候咧病毒量好高，跟住病毒量咧就係平穩，跟住之後病毒量又再升高。咁 CD4 淋巴細胞咧就係佢嘅免疫系統，即係話換句話講，當你嘅病毒高，你個淋巴系統你個免疫系統就低。咁呢個咁嘅情形咧，其實咧就令到我哋咧諗下，如果我想幫一個病人都順理成章咁諗，我哋要喺佢未出事之前醫佢。我哋唔能夠令到佢咧個病人咧已經好多併發症啊，免疫系統完全破壞晒先去治療。咁但係問題咧就係乜嘢時間先係最適當咧？呢個就最巧妙。咁多年嚟咧，好多時我哋都用呢個 CD4 淋巴細胞即係直線呢個 CD4 淋巴細胞。咁我哋知道我哋一般人嘅 CD4 淋巴細胞，即係以一般嘅常嘅單位計，大概800至1000啦，800至1000度。咁如果佢跌到500咧，我諗我哋其實都唔係話太好嘅。咁有啲咧，咁以往咧，咁呢條線咧就成日喺度變嘅。曾經試過話，不如低過500我哋就醫啦，後譬如話低過350我哋醫啦，譬如話低過200我哋醫啦。咁呢個都係用一個我哋叫 CD4 guided approach， 即係你俾一個淋巴細胞。咁如果你測量咗淋巴細胞之後，你當佢未跌到最低嘅時候，你治療佢，你咪可以令到病人恢復得最好咯。咁呢個就係傳統嘅諗法，即係而家已經唔多用啦。不過我哋都攞翻出嚟俾同大家分享下，就係話我哋幾時醫咧？當呢個病人佢已經有病徵病狀，或者當呢個病人個 CD4 淋巴細胞又翻去上翻低，又或者當個醫生覺得臨床上而家未係好低，不過聽日可能會低，或者我出年會低，我哋就會醫治。呢個係傳統嘅方法。咁但係而家我哋已經走去另外一個做法，我哋就要優化呢個治療。咁優化呢個治療咧就有好多個方面。首先我哋從個藥物嗰度着手。如果我哋覺得呢個治療咁好嘅話，我哋應該咧係令到佢簡單，冇耐藥性，冇乜副作用，唔好食咁多藥，又唔好咁貴啦，好多條件喺度嘅呢度就，咁但係都好自然嘅。我諗你喺任何嘅社會裏面，我都係諗緊同一樣嘢，每一個治療都係咁樣。咁譬如喺香港，我哋大概而家有2、3千個人係接受緊即係唔同形式嘅治療。喺澳門，我相信最少應該都係講緊3位數字嘅一啲病人。咁我哋點樣令到佢哋食咗啲藥而係會覺得真係會進步咧？因為到而家仍然好多人覺得愛滋病呢個治療好痛苦啊，好多藥好多副作用。其實過去嗰10年咧，最大嘅發展就係令到呢啲藥嗰個俾藥嘅方法係簡單咗。點樣簡單法咧？我哋而家係講緊1日1粒。咁以往1日1粒嘅藥咧，基本上係冇嘅。而家我哋講緊1日1粒嘅藥咧，係越嚟越多。而1粒裏面咧，包括咗我哋頭先所講嘅大概3種嘅唔同嘅成分，將佢擺埋晒一齊。1日1粒嘅藥，然後跟住咧一世食落去。咁呢個同我哋醫治血壓高啊，同糖尿病個分別已經越嚟越細嘅。咁呢個係其中一個進步。另外一個進步，我覺得就應該好似剛才另外一節嘅另外一位陳醫生曾經講過嘅關於 personalized medicine。咁呢個字嘅定義咧，就大家可以用唔同方法去思考。對我哋嚟講咧，
只不過係話我哋令到每一個人都得到佢應該需要適當嘅治療。咁由於愛滋病嗰個治療嗰方面嘅發展都係歐美國家行得早過好多。咁亦都因為呢個原因，其實幾唔好彩咧，喺東南亞地方其實真係做研究嘅咧係相反係較少啲。你同一啲科學家講咧，就會話呢啲人哋都發明晒啦，我冇好做。但事實上唔係嘅，其實因為每一個民族咧，你可以睇翻，其實你要優化嗰個治療咧係一啲都唔簡單。譬如話喺美國嘅指引裏面咧，其中一隻藥我哋叫 ABC， 好簡單，我特登拎呢個藥出嚟，因為個名唔記啊。因為有隻藥叫 ABC。但係如果喺美國咧，你要食呢隻 ABC 呢隻藥咧，喺呢個療程裏面咧，佢就話：你一定要做咗個基因檢查。呢個基因檢查就睇下你有冇呢個 HLA-B5701呢個咁嘅呢個指標。如果有嘅話咧，副作用會多，可能會令到你個生命受影響。所以咧，你就唔好食呢隻藥啦。嗱，嗰個理念咧係好簡單嘅。咁你做到嘅時候，你諗下，咁呢個咁嘅問題係咪好嚴重咧？其實唔係好多啫喎。佢成個人口裏面得幾個%人係咁啫喎，但係美國人咧，佢哋會話：我哋因為如果你有呢個基因咧，就唔該你唔好俾呢隻藥食。咁呢個而家已經變咗一個國際性嘅一個界線。但係我想話俾大家聽，喺香港或者中國根本冇人有呢個基因，所以其實你測唔測佢咧係冇影響。咁但係調翻轉咧，有其他一啲基因咧，我哋會發覺咧喺東方人咧裏面咧係好唔同。譬如我哋俾一隻藥叫做Efavirenz，咁就姑勿論呢隻係咩藥啦？就好似少少頭先我哋其他一啲講者所講，我哋點樣優化呢個治療咧？我哋發覺原來呢隻藥佢個代謝基因咧喺唔同嘅人群裏面咧，佢嗰啲變異咧係有唔同嘅。如果個變異係高咧，副作用好高。咁嗰啲咩副作用咧？或者同病人口中所講嘅呢隻藥嘅花名，大家會知，佢哋叫呢隻做揈頭丸。食完之後你又揈下揈下，夜晚行唔到啊，發夢發到唔清唔楚啊。但係千祈咧，作為醫生，你唔好問佢有冇發惡夢喎，佢會話冇。點解咧？因為佢唔係發惡夢，佢發啲科幻嘅夢啊。咁仍然係令到佢個睡眠質素好差。咁但係我哋點樣處理咧？如果你有咗揾到呢個基因，你會發覺呢個基因原來係令到佢嗰個血液裏面嘅濃度咧係高咗。血液濃度高咗嘅時候，自必然佢嗰個副作用係多咗。咁亦都間接咁講咧，就係我哋而家俾嗰個劑量係咪有少少唔妥咧？咁我哋做咗一啲研究就發覺咧，原來某一種基因嗰個亞型咧，其實嗰個份量，即係血液裏面嗰個份量係會高好多。即係譬如嘅 GT， 即係呢個係 TT 啦。如果係 GT 嘅話咧，就高啲啦；如果 GG 就好低。咁喺我哋嘅臨床嘅經驗裏面咧，基本上咧，如果我哋咧係見到 TT， 我哋根本就唔會俾呢隻藥。但如果你去美國啊、英國啊，話俾其他啲同僚聽講，喂，我哋咁樣做法，佢會覺得你好奇怪。點解？因為佢哋呢個基因嗰個變異咧，都係相對我嚟講嘅百分比係低。所以每一個民族、每一個人群都有少少唔同。如果我哋要優化治療嘅時候咧，就要先要知道自己處理嗰啲病人究竟佢嘅特性喺邊度。咁我哋都去到另一步，我哋同啲藥劑師即係方面做研究嘅合作。其實咁究竟應該，如果係中國人應該食個份量幾多啊？咁嗱呢個咧就仲係一個臨床嘅研究，我哋只不過做啲 simulation，因為好多做啲模型嚟睇一睇。我哋發覺其實咧，我而家食緊嘅份量咧，可能多咗一半嘅。咁其實如果從嗰個價錢嘅問題嚟睇，其實如果我哋處理用一個比較低嘅劑量，又能夠達到同一個目的，其實換句話講，我哋都係節省咗唔少。咁呢個都係優化嘅一個方法。咁當然要優化咧，有好多嘢我哋需要做落去，即係唔係話我哋而家就咁將搬字過紙，將美國嘅一套就咁等起。咁我哋都逐漸咧，即係喺中文大學啊，喺香港我哋都 set up 咗一啲設施，希望可以幫到一啲病人。咁呢個其中一個設施啊，我哋講咧就點樣去量度啲藥物嘅劑量。咁好似今朝講嘅呢啲科技為用，我就覺得好，我哋覺得真係好啱。呢個就係科技為用。科技唔一定係新科技，不過你要用得喺你自己病人嗰度咧，我就會覺得係已經好好嘅。咁而家我哋基本上咧就由呢啲抗病毒藥嗰個藥物嗰個濃度睇起啦，去到一啲甚至乎係同即係結核病，因為結核病喺 HIV 裏面多嘅，嗰啲劑量喺血液裏面嗰個濃度，我哋都可以做呢個濃度。咁呢啲係一個好長嘅過程，因為我哋要做咧又要 set standard 啊，做翻報告啊，咁呢啲，但係我哋都好高興，因為覺得差唔多10年到，我哋基本上都，我諗除咗我哋之外，喺香港應該冇人做㗎啦，東南亞亦都唔係太多人做。咁呢個係一個少少嘅小結啊，呢個小嘅總結咧就係話，我哋究竟要優化治療，我哋睇緊邊幾個方面咧？就係頭先所講嘅，你量度嗰個份量啦，我哋睇翻啲基因啦，我哋都可以睇下有咩方法係減少啲副作用嘅發生。
咁但係呢個都我只可以講話係一個優化治療嘅結果嘅一個方面。第二個方面，我覺得係比較更加重要嘅，就係一個公共衛生方面，喺個人口對整個人群嗰個影響。呢個係我哋以往我哋做咗愛滋病工作超過20年，係以往我哋從來冇諗過。因為以往我哋諗緊呢個愛滋病嘅病人，我哋諗緊我醫好佢，令到佢生活質素好啲，佢翻返去做嘢，我哋都好開心。但係而家我哋要諗嘅嘢咧係再多啲。咁有一個研究，我諗對一啲唔係愛滋界別嘅人嚟講，唔係好顯眼嘅。有個研究嘅 HPTN-052，咁佢一個好簡單，其實個 study design 好簡單。佢有大概千幾個唔同嘅病人喺全世界唔同嘅地方。咁呢啲全部都係我哋叫 zero discordant couple， 即係你會揾到一個人咧，就嗰個 HIV positive 嘅人咧，你都揾到佢一個 partner， 即係一係 husband 或者 wife， 而個 HIV 係 negative。咁好啦，你去醫治嗰個病人啦，咁呢個冇乜特別，但係佢唔係去量度呢個醫治嘅病人有幾好，而係睇佢個 partner 有冇受感染。咁呢個研究咧，嗰個結果亦都好簡單啊！儘管我呢度好多字喺度，其實基本上我都係話俾大家聽。如果你馬上去提供呢個治療嘅話咧，根本佢嗰個 partner 受感染嘅機會咧，佢跌到差唔多唔見咗。咁呢個説話，呢個咁嘅結果話俾我哋聽乜嘢咧？我哋治療嘅時候，一個新嘅角度咧，就係我哋並唔係治療嗰個受感染者，我係治療緊其他嘅人嘅。咁呢個咧喺好多傳染病上咧就唔係好成立嘅。流感你醫治一個流感嘅病人，對你整個流感嘅散播嗰個意義唔大嘅。乙型肝炎意義唔大嘅，真係有意義係得幾種病嘅 HIV 其中一種，結核另外一種，性病係第三種，其他嘅咧意義唔係太大。而呢個咧，我哋第一次咧係從啲數據上面見到個真正嘅結果。咁呢個喺外國咧，譬如呢個 Science Magazine， 佢喺2012年咧係將佢譽為係 breakthrough of the year。咁大家可以見到有時有啲 breakthrough 咧唔係一定啲新嘅科技，而係話你用啲新嘅方法去睇一個舊嘅問題。咁而呢一樣嘢咧，亦都係令到咧好多新嘅一啲方向係產生咗喺呢個愛滋病嗰方面。咁我哋知道，如果我哋俾呢啲我哋頭先講啲混合治療啊，或者雞尾酒治療一啲藥物治療俾啲愛滋病嘅病人，我哋俾咗佢之後咧，佢嘅病毒量係會跌大啲，咁跌到咧係好低。咁呢個係我哋知㗎啦，我哋知道20年㗎啦，呢個唔係因為新嘅事物。但係而家我哋嘅新嘅角度去睇咧，就係話呢個病毒量嘅下跌，其實並唔係喺人裏面嘅下跌，而喺人口人群裏面嘅下跌，所謂叫做 population viral load 嘅下跌。咁呢個有咩意義咧？呢個咧就牽涉到喺個公共衛生嗰個方面，因為我哋喺公共衛生嘅立場睇咧，我哋係成日都係諗緊係有幾多個人受感染，有幾多人受感染就將佢定性為，如果你多人受感染，自必然會令到好多其他嘅有呢個感染嘅危機。咁譬如呢一張圖咧，喺好多唔同嘅形式喺其他刊物都出現過嘅，就係話我哋知道有一啲人群咧，嗰個感染率係比較高，譬如男同性戀者。咁喺男同性戀紅色嗰度咧，如果你繼續而家現有嘅一啲措施，無論你做乜嘢，你都發覺喺度上緊。咁我哋應該點樣做咧？應該點樣做咧？咁我哋有幾個方法睇。以往我哋睇咧就係話 risk reduction 啦，你睇下可唔可以令到佢哋嗰個行為高危行為減低啦。咁當然呢個都一定要做，但係未必可以好快見到效，因為你要改變人嘅想法、人嘅做嘅方法係好難嘅。咁亦都係因為呢個問題咧，都已經困擾到好多人。好多人話：我哋做乜事要幫佢哋啊？即係好似頭先另外一個講者講，其實呢啲有少少，我哋都要睇翻整個人，我哋點樣去幫其他嘅人群。縱使我哋知道佢嗰個危機係比較高一啲。咁另外咧就係話，如果個人受到感染之後，又斷症之後，得到一啲治療，無論係咩治療，其實會唔會已經減低咗佢嘅嗰個傳染嘅機會咧？呢個答案係其實會嘅，即係等於如果你所有嘅糖尿病嘅病人日日都去睇你，我相信佢個糖尿控制一定好過佢日日都唔去睇你喎，因為佢一路咧都有啲新嘅意念話俾佢聽，令到佢知道佢應該點樣控制佢個糖尿病啊。咁但係呢兩樣都唔夠，而家我哋講緊就係話，如果我哋治療佢哋嘅話，可唔可以幫到佢哋？咁而家咧比較多一啲研究咧已經係開始咧，就係話我哋並唔係想淨係當我哋去睇一個病人，我哋量度 HIV 病人，我哋量度佢嗰個病毒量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已經加多咗個層次，喺個公共衛生嘅層次，我哋可唔可以將呢啲數據結合一齊，變成另外一個數據？以往我哋計算有幾多人受感染，我哋而家係計算整個 population 成個人群嗰個病毒量嘅數目有幾高，
然後睇下佢 overtime 佢有冇變化。咁呢個係我哋係用香港嘅數據喺度做緊嘅。咁其實我覺得好有趣嘅。如果我哋將呢啲數據整合好佢，再加埋計算翻佢受感染嘅時間，我哋會發覺咧，我比想象中咧係樂觀。即係譬如話，我睇呢個係啲男同性戀者，如果你睇啲人嘅數，即係嗰個受感染嘅數字都一路咁上升，呢個係真實數字嚟嘅。但係如果你睇佢嘅病毒量同埋計算翻佢受感染嘅時間嘅，其實似乎咧10年前咧佢已經差唔多到頂咁滯，佢係慢慢落緊嚟，但係呢個速度咧係會好慢，因為我哋一路你有新嘅受感染加上去。但係我哋應該可以樂觀少少。點解會係呢10年8年之後呢件事情發生咧？係咪佢哋感染嘅數目減少咧？冇，但係因為佢嘅感染人佢接受治療嘅時間係越嚟越早，所以佢嘅病毒量喺個社會裏面越嚟越低，佢可以傳播嘅機會就越嚟越少。如果我哋從呢個角度睇嘅時候咧，我哋係覺得樂觀。咁另外譬如話，我哋唔講男同性戀者，我哋講緊呢啲一般嘅男女性行為傳播嘅，就更加我哋見到咧一路已經到咗頂。咁當然呢個係另外一個原因，因為我哋相信喺香港啊、澳門啊或者內地一啲地方咧，大部分男女性行為傳播嘅感染咧都係外地傳入嘅。即係呢個外地咧唔係幾好聽，但實際上我想講咧，即係話喺個本地裏面咧互相傳播嗰個機會係少，相對於男同性戀者。咁吸毒者呢個係另一件事，因為呢個咧香港嘅情況同內地嘅情況同澳門情況係好唔同。因為香港嘅吸毒者嘅感染率係極之低，過去40年、過去30年都一樣。咁但係你要達到呢個目的，即係我嘅意思即係話，如果你要將個病毒量搞到好低，而令到佢傳播機會又減低，我哋要做嘅嘢咧就多過我頭先所講。而最重要就係，如果我哋唔能夠令到每一個人都好及時接受治療嘅，其實我哋所講嘅嘢都冇乜作用嘅喎，係嘛？即係如果我縱使我哋知道你治療咗之後啦，成個社會嘅病毒量減低啦，咁你自必然咧傳播就減低啦。咁但係如果每一個人都好遲先至去接受治療嘅，咁其實咪有係個空間令到佢將個病毒繼續傳播。咁呢個先至係我覺得最難做嘅一件事情。咁但係當呢啲我哋仲喺度考慮緊應該點樣做嘅時候咧，其實我哋見到咧國際間咧都已經有好多指引方面嗰個改變。咁呢啲咧有時有啲醫院我哋平時即係做開即係工作開嘅醫院，可能有啲同事未必好理解。咁呢度大家分享下。一個咧就係話，我哋而家講緊抗病毒藥嘅治療咧，以往我哋講緊 CD4 淋巴細胞低到某個程度，我哋就會治療。而家我哋已經講緊咧就係話 CD4 淋巴細胞低，我哋自必然係要治療啦。但係 CD4 淋巴細胞唔低嘅時候，我哋都應該治療喎。而同樣地咧，仲有多一個 criteria， 我哋係考慮嘅就係、如果你覺得佢傳染俾另一個人嘅機會大，譬如話佢有個 partner， 即係佢，譬如呢位係一位男士，佢屋企有位太太冇受感染嘅，咁點解我快脆就醫咗個先生，令到個太太受感染嘅機會可以減低咧？咁呢個就係我哋將整個愛滋病嘅預防咧，嗰個諗嘅方向咧就唔同咗。以往我哋係完全從一個行為學嘅方向去睇，而家我哋咧又將整件事情拎翻嚟醫療界，其實呢個 after all 都係一個病嚟嘅。咁而家我哋諗緊個治療方面咧，就並唔係我頭先所講嘅一啲傳統性嘅諗法，咩時間去接受治療，而係我哋 expand 咗啦。我哋要將嗰個治療嗰個目標就再放遠少少，就並唔係話醫治一啲受感染嘅人，令到佢嘅病痛減低，而係話要令到佢可以減少呢個傳播嘅機會。咁呢個其實咧要做咧，其實係有幾個方向做，就唔係得一個方向嘅。譬如由媽媽傳俾 BB， 咁呢個圖世界衛生組織嘅一個圖嚟嘅。好簡單咁講，我哋基本上如果我哋知道個媽媽係受感染，你知道治療咗個媽媽，個小朋友受感染嘅機會已經減到好低。咁呢個減到有幾低咧？如果你係睇一啲研究結果，佢就話減低2/3。但我可以同大家講咧，唔係減低2/3，係減低超過8成9成。點解咧？因為過去嗰5-6年或者過去嗰10年咧，如果我哋想揾一個專家係醫治呢個兒科嘅 HIV 咧，係好難揾嘅，因為已經冇啦，周圍都冇，連南非都已經即係普及地咁做，所以全世界小朋友受感染又需要長時間治療咧係好少。喺香港基本上咧，剩翻嗰啲一部分嘅病人咧，都係某1-2個醫生睇嘅，因為你唔需要開一個大診所，因為個病人少。當然個唔好處就係我哋嘅經驗係會差。咁但係亦都可以同大家講到咧，就係話嗰個傳播呢個其實都係一個減少傳播機會，因為我哋俾咗個治療個媽媽嘅病毒量減低，所以個 BB 就唔會受感染。
另一方面咧就係、我哋講 PEP， 咁有啲醫療工作者佢好擔心㗎，好驚。有啲醫療工作者我都覺得少奇怪，係即係有少少唔係好 logical 嘅，即係佢會覺得啊，我掂到我支病嘅病人，我都驚我受感染啊！我篤親手指梗係唔掂啦，嗰啲血嚟㗎嘛。咁其實咧呢個數據方面其實都係支持咗，假設真係篤親手指，假設真係有支針裏面藏咗 HIV 喺度嘅一啲血液，假設篤咗喺自己嘅手嗰度，如果你係喺短時間裏面服用呢個抗病毒治療嘅藥，其實你可以減低你感染嘅機會。咁你會問啦，咁要幾快啊？嗱，冇人答到呢個問題，我只係話 as soon as possible， 越快越好。咁但係如果你話睇翻啲國際指引咧，佢就話最好24小時啦。咁72小時得唔得啊？如果你要都好啦，即係會有呢啲咁嘅睇法。但係至少可以俾大家一個印象咧，就係其實有啲嘢可以處理㗎。呢個喺 infection control 感染控制嗰方面咧，嗰個諗法咧，我覺得係重要嘅，係重要嘅。咁呢個我哋叫 PEP post exposure prophylaxis。但係想同大家分享下咧，就並唔係 PEP， 係一個再新啲嘅，我哋叫 PREP， 就係話假設我哋呢個唔好講即係喺篤親手指啦，我係講即係其他嘅傳播嘅途徑，譬如性行為啊或者吸毒者啊。咁假如果你知道俾咗一啲藥呢啲人，一個未受感染嘅人，如果你俾咗一啲藥佢，會唔會減少佢受感染嘅機會咧？咁呢個咧，我10年前聽嘅時候，我覺得唉唔得嘅，你唔可以咁諗啊，做唔到嘅。然後跟住咧，我哋啲傳統思想翻嚟啦，咁你咪即係鼓勵佢哋繼續高危行為咯。咁呢個咧過去10年咧纏繞咗好多人。但係我覺得我哋咧，即係當我哋俾呢啲思想纏繞嘅時候咧，人哋已經做咗好多研究，就發覺咧其實得嘅喎。基本上咧用嘅藥咧，亦都係我哋俾緊而家病人嗰啲藥。如果你將嗰啲藥俾一啲你認為係好高危受感染嘅話，只要食得其當嘅話咧，其實佢受感染嘅機會咧又係跌到極之低。咁呢個就係美國嘅一啲宣傳品嚟嘅。咁我最初以為啊，呢個咁嘅諗法可能都係美國嗰啲國家先進地方，佢哋自己會咁樣諗啦。但係我都有少少奇怪咧，到最近咧，世界衛生組織都話係啊，其實我哋可以咁做嘅。嗱，當然大家剔呢一個咧，作為一個理念先，就唔好當係一個實際，因為實際我覺得仲需要好多嘅研究，唔係研究佢有冇用啊，係研究點樣用啊。即係我哋知道佢係有用啦，但係你點樣推行咧？即係譬如話喺美國，我哋會話喺男同性戀者，如果佢係佢有性病啊，佢個高危行為係繼續啊，你可以俾佢。我同意，完全同意。但係你點樣俾佢咧？俾幾耐咧？幾時開始俾咧？邊個控制嗰啲藥咧？啲藥食得唔妥點樣樣咧？嗰啲先至係重要嘅問題，多過話嗰個意念。咁我覺得呢樣嘢好有趣嘅，即係我哋可以知道咧，其實咧好多嘢喺度發展緊，都係非常一啲我哋其實已經知道嘅事情。咁呢個我相信咧係會逐漸咧係改變咗我哋每一個世界每一個地方，即係我哋處理我支病嗰個態度。非常唔好意思，我撳錯掣。咁其實換句話講咧，我哋而家做呢個抗病毒治療咧，即係已經完全咧就將呢個 CD4 淋巴細胞嘅免疫方面咧就越嚟越等埋一邊。而將個病毒量咧就越睇越重，所以我哋成日咧見到病人咧，我就話：你記得測下你個病毒量啊！如果跌到好低咧，我哋就安樂啦，會係做啲咁嘢。而 CD4 淋巴細胞咧，連帶到即係一啲國際嘅單位咧，都開始話：以前我哋講緊話3個月度一次啦，而家我哋可以話6個月得啦，因為個意義已經唔大。不過我希望大家唔好放棄呢個淋巴細胞，我又覺得好重要。點解咧？喺公共衛生學上咧，我哋都需要一啲數據支持我哋去睇究竟個病個演變係點樣。其實我哋用呢個數據嚟幫我哋 back calculate，即係翻轉頭去量度翻，睇翻嗰個人幾時受感染嘅。我哋知道咧，其實 CD4 淋巴細胞咧，如果你俾咗治療之後，佢係會上升，但係唔係每個人一樣。對啲病人嚟講，有啲人可能成日都問：點解我啲細胞仲唔上㗎？其實有啲咧就上得2-3年係上，但係有啲咧其實咧我哋見到咧係好長時間，甚至乎咧去到差唔多7年8年先再上去。咁亦都間接話俾我聽，其實每個人嗰個體質，佢嗰個對藥物個反應都好唔同。咁但係喺呢一度咧，我比較重要啲就係話，我哋而家已經轉去另一個方向，就用 CD4 淋巴細胞主導嘅一個治療方案咧，就變成一個病毒量主導嘅一個方向。只要嗰個人嗰個病毒量你係度得到嘅，我哋都覺得應該要治療㗎。咁
咁而家世界上即係整個世界嗰個情況係點樣樣咧？我哋知道大概3千幾萬人係受感染。咁我仲記得2005年嘅時候咧，世界衛生組織係推行一個叫做 Free by Fire 嘅 campaign。咁當年我而家諗翻轉頭都好痛苦嘅。佢 Free by Fire 即係3乘5，佢嘅意思即係話喺5年裏面，我諗可以俾300萬人食藥啊。當年咁講。咁結果咧係徹底失敗嘅。咁但係而家我哋睇翻，其實咧都已經有2800萬人喺度食緊藥。咁而唔係有2800萬人係應該要食藥，有1100萬人食緊藥。嗰個數值咧係好過當年好多，但係仍然距離我哋個目標仲係相當遠。咁如果我哋要令到呢啲人都食到藥，咁先至可以講得到話，我哋抗病毒藥物令到呢個治療方案成為預防嘅一個手段，先至可以成功。咁呢個我相信仲有好多嘅努力先至做得到。咁最後幾張 slide， 咁其中一個咧就係我覺得即係我哋都需要令到每一個醫生知道 HIV 本身有啲醫。我仲記得好多年前咧，曾經試過咧，有啲病人咧直接走上嚟我哋診所，佢話咧佢睇醫生，醫生幫佢度咗 HIV positive， 佢話你都就唔得㗎，你即刻去睇醫生啦，即刻。咁我覺得可能係因為係咪我哋做得太好？即係我哋見到，因為喺香港、澳門有好多即係比較發達嘅地方，新加坡都係，我哋感染率比較低，見到病人機會比較少。咁亦都因為受感染嘅人好多都係一啲我哋叫做 marginalized 嘅人，即係佢哋都唔會走出嚟。咁好多時咧，呢啲即係我哋治療啲病人嗰啲醫生咧，其實係某一堆人嚟嘅。咁間接令到咧，大部分啲醫生可能 HIV 細都未見過。佢真係以為係好恐怖啊，唔知應該點樣做。咁我諗我哋應該普及化咗佢，即係我唔係話要每一個人都識點樣醫，但至少你知道係有得醫，至少你知道係要 make 個 right referral， 然後跟住個治療做到。咁我哋都將我哋嘅 menu 咧，而家都全部 digital 化嘅。咁有啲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睇翻我哋個即係我哋即係經過10幾年嘅演變，我哋已經唔再印我哋 menu 㗎啦，因為印都。即係曾經試過見到我哋印嗰啲 menu 咧，俾人抌咗垃圾桶，我就覺得好心痛。我不如上網你哋自己 download 啦，或者你可以用 Apps 都可以，因為基本上我哋都做咗一個免費嘅 Apps，希望其他人可以用到。咁最後一個少少嘅總結啦。咁或者大家某部分人可能會覺得有啲失望，即係覺得我呢個新嘅觀點係點新法咧？其實我哋唔係講緊一啲石破天驚嘅一啲發展，但係當然呢個石破天驚係睇你點做呢個定義。即係對我哋呢啲愛滋界別嘅人嚟講咧，過去嗰30年咧，其實就係翻天覆地。即係我哋又見到 HIV 係完全冇得醫。當年三藩市嘅醫院，即係聖誕節咧係個個人冇得放假，因為啲病人都係好痛苦，死亡率好高。到而家聞説三藩市嗰啲醫院都吉晒啦，冇啲位唔知又裝咩好。咁我哋同埋我哋醫治一啲病人嘅時候咧，我哋已經講緊啲病人係唔願意翻嚟，話阻住佢翻工，即係已經唔係同一件事嚟嘅。咁我覺得 HIV 儘管都係即係某程度上嘅不治之症，不過不治之症呢4個字咧都唔係好好用，因為其實同一個慢性嘅疾病好相似。只要我哋處理得好，其實病人回復翻健康嘅身體嘅嗰個情況咧，個機會係一啲都唔細。咁當然啦，我哋覺得即係而家我哋啲藥咧，仲有好大嘅空間去改變嘅。咁而呢個改變咧，就並唔係一啲新嘅突破，而係將一啲現有嘅藥繼續再優化佢，處方優化咗佢，基因方面嘅指導性優化咗佢。如果做到呢啲嘅時候 ，side effect 少咗，嗰個成效又高咗嘅時候，自然亦都令到多啲人願意接受治療。咁而接受咗治療之後，我哋都知道可以減低咗呢個社會裏面傳播疾病嘅機會。所以我覺得好有趣，即係由以往即係20年前我哋開始做愛滋病工作嘅時候，我哋成日都要同呢啲 social scientists 一齊做嘢。而家咧唔係話佢哋唔做嘢啊，我哋仍然繼續做，佢哋做咗好多嘅功夫。但係我哋翻轉頭，我哋喺醫療界做嘢。咁但係如果你所有嘢都要做到嘅話咧，其實有一樣嘢，我覺得喺香港都仲未做得好。testing 唔夠，呢個可能係我哋自己綁住自己嘅，因為當年我哋成日講出 HIV test 咧，就話你要 counsel 要 test， 要俾 consent 啊，因為好多私隱問題啊。呢個間接咧令到咧 testing 本身咧未得普及化。我應該做多啲普及化嘅 testing， 因為好多人唔知自己有危機，而家係感染咗。我哋喺威爾斯醫院，我哋每日都仲見到4、5個病人，
嗰啲嚟得喺個醫院度瞓低喺度嗰啲咧，都係好後期，佢諗都冇諗過自己受感染。我哋可唔可以喺呢度下啲功夫咧？咁呢啲係需要我哋多少 innovation 諗下用咩方法去做，多過話我哋啲設施足夠定係唔足夠。喺呢度我要停啦，因為我知道大家好辛苦，即係坐到依家，多謝大家。多謝李順山教授嘅精彩演講。咁頭先4位講者咧，而家得翻2位在場。咁我哋有5分鐘，睇下大家有啲咩問題發問。或者大家諗緊嘅時候，我問一問阿李教授，嗰啲愛滋嗰啲治療，而家就進步咗啦，就可以係好多隻藥同埋一隻。咁但係嗰個副作用仍然都係有翻咁上下嘅，影響到血脂啊，甚至話可能會增加嗰個冠心病嘅風險。你可唔可以講下呢方面？多謝啊，多謝你。其實你講得好啱，不過咧就同我哋原先想下少，即係早期嗰啲愛滋病嗰啲藥咧，就真係啲副作用唔多嘅，啲好急性嘅副作用多，即係腸胃問題啊、腦嘅問題好多咩都有。但係而家啲副作用咧有少少唔同。即係大部分嘅副作用，我哋都講緊係一啲長期嘅問題。其實我哋而家睇緊 HIV 啲病人咧，少少好似去咗 GOPC， 好似去咗普通科診所。因為我哋基本上要處理嘅咧就係血壓高、糖尿病、血脂高。因為咧部分嘅藥咧係同呢啲係有直接關係。咁當然我又唔可以全部賴晒佢，因為咧其實我亦都唔可以話即過分樂觀話愛滋病本身已經100%控制。因為唔多唔少我都發覺咧。愛滋病嘅病人咧，嗰個衰老嗰個速度咧係高啲咁多，所以只要佢有一啲年紀大嘅問題咧，其實都係多啲。咁但係呢個咧對治療方面嘅影響就其實相對就唔係太大，就只不過咧就係喺一個即係臨床嗰個治療嘅過程底下咧，啲醫生咧就唔可以淨係諗住呢個 antiretroviral 啲藥可以做晒所有嘅嘢，而係好多其他嘅嘢。咁我相信其他病都有。你又諗緊嘅時候，我又問下梁定芬教授啦。喺大人嚟講咧，我哋又好少用嗰個免疫療法啦。咁喺兒科，譬如係因應食物嗰個敏感，又或者哮喘到免疫療法喺邊啲情況之下係特別會顯著有效？免疫療法咧就我諗睇翻呼吸道感染啦，我哋最常見到。咁我哋會揀翻一啲反而係哮喘冇咁嚴重，但係鼻敏感好嚴重。因為我知道即係個 escalating phase 嗰個，譬如啲 dust mite 嘅treatment 咧，個 pure phase 嘅呼號多時會有啲生熱。咁所以咧，如果係哮喘嘅話，佢啲 bronchospasm 咁個生熱質就可能比較危險啲。所以比較相對上係鼻敏感得好嚴重，咁樣到 cardiac sleep disturbance despite 一啲 optimal 嘅 medical treatment，譬如 nasal steroid 加埋一啲都仲係幾嚴重嘅 upper airway。咁同埋 lower airway 相對控制得比較好嗰啲，因為佢都係最適合。食物過敏嗰方面咧，我暫時都會睇翻係food immunotherapy 即係做 research。雖然美國咧，佢睇好多啲website 咧就睇好似好clinical news 啊，但係 so far 你睇翻，如果小心啲睇咧，都有好多病人有西藥 brain dead immunotherapy for food 嘅偏難。所以咧好多 website 可能會有啲誤導嗰啲係好似好 safe 啊，好似 general insight。so far 我會睇翻咧，都係 under research 嘅為主。佢仲有咩問題想問咧？胡教授。呢個問題問到李教授，就頭先聽完你講書咧，就覺得比較樂觀睇香港情況。但係如果喺中國大陸方面情況，好似香港。多謝胡教授。我諗樂觀其實我都係即係相對嘅，唔係絕對。即係香港其實就因為好多措施出台咧比較早，咁內地咧我就好難話一個人，因為我哋其實係一個好大嘅地方。有啲地方其實同香港差唔多，我覺得嗰個擔心真係唔多。咁當然咧，當呢個病雖然我話而家我哋醫學角度係，但係嗰個傳播其實都係用
行為嗰方面去睇嘅時候咧，我就唔敢過分樂觀，特別喺吸毒者嗰方面，因為我全世界冇幾多，即係全世界基本上咧大部分地方，如果你嗰個存貨係好多嘅話咧，不外乎嗰3個原因，一個咧就係男性嘅，因為嗰個社群嘅問題，咁呢個香港都有。第二個咧就係吸毒者，而吸毒者咧就係我諗香港可能即係全世界差唔多唯一嘅一個 exception 係極之低。咁而去到第3個咧就係男女性為傳播，但係呢個咧全世界都唔多嘅，係剩翻非洲嘅地方，泰國都係一段短時間嘅感染。咁因為我用呢個角度睇嘅時候，如果我哋只要將每一個地區畫一個比較好啲嘅圈，即係大家知道嗰度乜嘢情況比較緊要，你可唔可以透過 expanded therapy 即係多啲嘅治療去控制咧？咁然後咧我哋先可以知道點樣可以辦到。嗰個李教授，我想問一個問題嚇，呢個愛滋病啊，男女嘅性行為嘅感染度啊，拉個男性對男性嗰啲感染度啊，係咪嗰啲組織學上嘅問題？換句話咧？嗰個女性嘅 vagina 係 squamous 嘅 epithelium， 就扁平細胞比較多層。咁啲男性嘅肛門嗰啲 rectal 啊係 columnar epithelium， 就單柱狀上皮就一層嘅。咁呢啲愛滋病嘅感染啊，你嘅研究有冇對呢個男性對女性嘅感染同男性對男性嘅感染有咩差異性啊？其實最重要嘅差別咧，都仲唔喺個性別嗰度，係喺個生物學上。即係如果我哋將佢變成一啲，我哋唔好講我哋將我啲情感擺落整件事情嗰度，肛交嗰個感染率係高。咁至於係咪完全係一啲細胞嘅影響咧？呢個咧就冇研究俾到一個好確切嘅答案，因為我哋唔可以做一個實驗。咁同埋咧，我喺動物上見到嘅嘢咧，亦都唔係100%可以擠得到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傳播機會最大，其實係輸血嗰個就真係差唔多1%。冇問題咧，咁我哋今日差唔多夠鐘結束第2節。咁多謝講者，多謝各位參加。多謝晒我哋2位主持人，以及亦都多謝晒4位嘅駐港嘉賓嘅。而我哋今日嘅2場研討會咧，都已經順利完成啦。咁明天第3部分嘅研討會咧，將會喺早上嘅9點半開始嘅。咁參加嘅人士咧，希望可以提早15分鐘，即係9點15分啦，嚟到現場登記嘅。多謝晒各位，明天見。